跳起啊！一波啊！攞咗佢啊！跳起先啦！搶啦！搶啦！係走！嚟嚟啊！有！再嚟啊！再嚟啊！手痛啊！應該屈到隻手。係咯，手痛咩？頭先咁樣搶法好難咗少少嘅，一定有少少㗎啦。頭先嗰個位。跳起先啦！睇人啦！哇！呢個出號啊！跳啊！過啦，去咗先，去咗先。走唔到出嚟，車號太大個啦。車號太巨型。哎呀，我攞隻手可能痛啊！咁捉住隻手指真係，你做乜嘢？哦，好細，唔緊要。望波，後邊望波，去到去埋先，過咗去先。係啊！你手咗先啦。係啊，跳！係啊，跳！攞晒。佢開啊！係咯。次次你去咗先，佢俾佢。攞晒，攞完，攞晒。係識咗。有周流㗎。手波，你接到佢啊！你接咗嗰個先啦。搶，跳！攞籃板啊！跳高攞籃板啊！係啊！哇！藍色蘿蔔。去咗先啦。睇人。阿子珊你做乜嘢啊？進攻我哋。快啲跟我晒嘅。係啦。喂，揾人開啦！揾人開啦！幫佢啦！上面攞晒過到㗎。喂，上埋，攞埋一埋去搶添，睇人啊！子珊，起啦，入去，上啦！放手啦！後邊，好。8號邊個啊？攞籃板啦，孭住。攞翻啦，唔搶。5號冇攞啦，搶。
睇人啦！有冇收佢嚟？佢嚟都得㗎。頂住，子珊上，上啦上！下波。做乜嘢啊？你望下入邊得㗎？你兩個去幫人刪曬，佢喺第三個應該第三個兩個一齊跳。唔知咧。佢唔知要入邊邊啊！打咗兩場，第二場啊！手波，上！邊個開？邊個開啊？咩事啊？嚟下，有啊，上！喂，佢掉去邊啊？真冇揾下。攞嚟！睇住抹出，攞！哎呦，8號有咩啊？嗰個8號。先，自己開啊！走咗有嚟啊！中哎呀！幾隊友？幫自己人使跑啊！哎呀！哇，好勁啊！佢27號。自己接翻去。快啦，唔好再望人啦！唔好再望人啦，又嚟啦！都係自己嚟。你直接手波啊，男仔啊！哇！個7號一跳就嚟咗啦。又係咁啦，又嚟啦，打快啲啊！上！係啊！加油啊！你哋好啊！啲資格啊！加油！定啲！我睇先啦！定啲！加油！手啦！係咯。開波啊！開波啦！唔係啊，聽日揾人開啊！自己唔係你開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嚟㗎啦！壓迫住。呢個27號。唔好教，幫佢啦！再嚟啦！拍波落去啦！射到㗎！幫佢啦！好嘅。你射到哇！你可以㗎3分，你練咗咁耐。呢個手係
撞冧啊！部車好一撞，我哋嘅28號差一啲。唔係邊個開啊？邊個開？邊家會有？指手伸手，攞，繼續。散翻。黐線，三。望清楚先啦，望清楚佢又嚟㗎啦。係啊，啱啊，佢一上。你射到㗎，你啲信心自己啊！上啊！走人啊！跑！有座山喺度，你偷到㗎？有啲攰。冇體力啦，打到。